5課啦。今日我嘅題目咧就叫做無神論嘅宗教人士同埋真正愛神基督徒到底分別係乜嘢？你覺唔覺得咧？基督徒其實都可以無神論。Suppose 基督徒係應該相信神㗎嘛？係嘛？但係今日咧，我都想咧大家諗下，係咪真係每個基督徒都一定相信神？唔一定嘅喎。有啲時候咧，基督徒都可以其實係一個無神論主義者嚟㗎。咁點解咧？今日咧呢一個嘅羅馬書咧就係講呢個部分啦。咁我哋再睇翻羅馬書先，咁啊，羅馬書呢一個嘅圖大家知道啦，係講啲咩？冇錯，就係當其時羅馬教會嗰個情況啊嘛，個族群啊嘛，係一個咩嘅族群啊？好複雜嘅族群咯。OK，咁我想問下大家，我哋試下咧，有時咧代入睇猶太人嗱，你諗下猶太人咧，其實佢哋係好慘嘅，佢哋生活喺呢一個嘅羅馬帝國嘅時候，你估佢哋面對乜嘢啊？就呢一班羅馬，呢一班先講呢班先。如果你係羅馬人，係一個羅馬帝國嘅城市生活。羅馬係出緊咩啊？仲有冇聽過希臘文化？有冇聽過？即係羅馬嘅政府，但係希臘嘅文化，係啦。咁呢一個咁樣叫氛圍，一種環境，你估佢哋生活係一個咩嘅環境咧？佢哋有好多會堂嘅，羅馬咧都有啲會堂嘅。咁嗰啲會堂咧，其實有咧係有一個嘅好舊嘅會堂咧，喺羅馬嗰個嘅位置嗰度咧發現咗出嚟。咁嗰係咧最早期嘅猶太人嘅會堂。但係咧嗰個特別地方係咩咧？就係、是、嗰個會堂咧，周邊全部都係偶像嘅廟嚟嘅，全部圍住佢嘅。咁你估佢哋要面對啲乜嘢啊？你諗下，如果 ECC 你上面就係佛教，下面就係回教，係啦，跟住咧仲要下面就係一樓一鳳，係啦，跟住又賭又剩，嗰全部喺個大廈嗰度嘅，而成條街都係嗰啲嘢嚟嘅，係啊！你覺得我哋返教會，你每日都會面對乜嘢啊？兜路行，你要兜路行係嘛？係啦，啲弟兄就係兜，啲老婆就三衰弟兄咯。哇！真係搞咩咁啊？係啊，係啦，即係佢哋嘅生活就係咁樣咯。猶太人嘅生活就係咁，佢哋會堂，但係佢就係周圍全部都係根本就係拜緊你都唔知乜嘢嚟嘅，係啊。好啦，你要明白佢哋嘅處境喎。咁如果你係猶太人，你好認真你自己信仰嘅。嗱，你唔知道耶穌係邊個，你唔信耶穌㗎嚇，當你係唔信耶穌。但係而家有班猶太人咧翻咗嚟。喺呢一個嘅使徒行傳第5章，第2章，佢哋聽完彼得講到之後咧，就個個都信咗啲唔知乜嘢啦，即係喺你眼中係唔知乜嘢。突然間呢班人翻返嚟嘅時候好快，跟住個個都講耶穌是主。你諗下，跟住咧又開始唔守律法啦，開始係啦。有啲人話守，啲人話可以唔使守喎。開始好多嘅增加。如果你係傳統猶太人，你覺得你會有啲咩嘅感覺？Kara， 如果你係傳統猶太，你係傳統到飛嘅，你絕對唔信耶穌嘅。突然間有班人咧嚟到，哇耶穌好勁啊，耶穌偉大啊咁樣啦。你會點啊？如果你係嗰啲傳統猶太嚇，會好嬲咯，係嘛？同埋你會覺得佢哋咩？唔知惹咗啲咩翻嚟啊？同埋猶太，同埋咧耶穌喺佢哋眼中係啲乜嘢啊？係一個又冇邪嚟嘅，係一個死囚嚟咯，係一個俾人釘死咗嘅拉比咯，係咪啊？係啊，其實佢哋只不過係以猶太人嚟講，佢只不過其中一個拉比嚟啫嘛。即係你唔好當我哋2000年嘅今日，我哋嘅基督徒 mind 去睇件事先。佢哋唔知耶穌係邊個，佢覺得耶穌只不過拉比俾人釘死咗，冇乜好談論嘅人。突然間你話你信耶穌，仲有呢個人明明同我一齊好地地嘅，但係去完耶路撒冷之後翻嚟，啲嘢啲咩翻嚟嘅實係啊。同埋你諗下佢哋嘅文化，你諗下佢哋慣咗喺一個咁樣嘅，哇！全部都係偶像圍住佢嘅文化。你估佢哋慣咗係點樣啊？慣咗係企得好硬咯，係嘛？慣咗所有嘢都要好緊張咯。喂，唔好亂咁惹啲嘢翻嚟啊！我哋猶太人嘅傳統咧，要咧持守得好認真嘅嚇。即係佢哋慣咗係咁噶嘛。你突然間會惹到啲嘢，所以你諗下，其實呢班猶太信徒咧，同呢班人有啲咩嘅張力啊？好大張力咯已經。跟住再加埋哇外邦嘅信徒係嘛？外邦人係啊。所以你諗下，其實當時嗰個張力咧，羅馬嗰個嘅教會咧係幾咁咧得嘅。我哋要明白到呢樣嘢，你先去咁睇羅馬書咧，你先明嘅。咁而咧，
我哋之前咧就已經咧係探到過啦，道係可以有兩邊走㗎啦。道 suppose 係應該成為咩？係約翰福音講，道成肉身咯，係一個生命嚟嘅咯，係會越嚟越似耶穌，係一個有靈有血有肉嘅生命咯，係即係點樣活嘅生命就係好似耶穌咁樣活嘅生命咯。基督徒應該 follow 邊條路啊？應該係呢條路啊嘛。咁但係當其時咧，事實上有好多猶太人其實佢哋咧將嗰個道即係摩西五經啦變咗乜嘢？變咗宗教制度咯，係嘛？咁而咧保羅就係呢個宗教制度裏邊嘅咩高材生咯，表者添咯。結果佢點啊？佢以為自己愛緊神，跟住咧佢殘害緊教會添。跟住耶穌話：你做乜逼得我？即係你以為自己做一啲愛神嘅嘢，你喺呢個制度裏邊，你係一個義人，你係跑滿分嘅人，但係其實你係傷害緊神。而耶穌要親自話：你傷害緊我。咁即係話咩咧？如果我哋今日我哋生命如果重蹈覆轍走咗呢條路嘅話咧，其實我哋好可能變成保羅呢樣嘢。我哋以為 follow 緊好多好嘅嘢，但係原來神話你傷害緊我喎，你 hurt 緊我喎，你做緊嘅唔係我想你做嘅嘢。馬太福音有冇講過呢件事啊？有啦，係嘛？喺登山寶訓耶穌都講過咯。將來有好多人咧會奉佢嘅名做咩？講佢喺治病嘅時候咧會點啊？耶穌話：我唔認識你哋。話呢件事係真係會發生嘅喎。其實呢件事講緊嘅咪就係耶穌當陣時嘅處境，咪講緊呢一個。當呢啲人走咗呢條路嘅話，就一定會出現到。咁如果猶太係會走呢條路，咁我哋今日要諗下，咁我哋今日嘅基督徒會唔會都唔會走咗呢條路咧？咁呢個就係今日啦，我哋要去諗嘅嘢啦。好啦，咁咧上次講咗啦，佢今次真係打出嚟啦。Halakhi 同埋咧 Fans of Torah， 上次我提過，不過上次冇打俾你，佢今次打埋俾你啊。咁咧其實呢個咧係指咩咧 ？Halakhi 其實指咩咧？就係、是、摩西律法咧喺聖經裏邊記載有630幾條嘅條文嘅。嚇，如果你睇翻舊嘅聖經咧係630幾條嘅。但係咧，其實 Halakhi 係咩啫 ？Halakhi 咧就係咧代表係啲猶太人好認真摩西律法，佢哋好想咧喺生活上面點樣去活出呢啲嘅律法，因為有好多嘢冇講到明㗎嘛。咁佢哋靠咩？就係、是、靠啲拉比去點樣去教導啲識嘅人。嗱，摩西律法咧又咁講呢樣嘢，咁我哋要咁樣去做啦，我哋咁樣活啦。譬如咧，好簡單，法利賽人咧同耶穌有衝突嘅係咪？其中一個衝突係咩？食飯之前要洗手㗎嘛。佢哋門徒冇洗手啊嘛，咁洗手摩西五經有冇講洗手？梗係冇啦，冇寫噶嘛，你哋嘅係冇講洗手噶嘛，但係邊度話要洗手啊？就係、是、啲拉比話，如果你活出潔淨，你就要洗手咯。呢、這個就係咩？Halakhi咯，洗手咪即係 Halakhi咯。其實真係啲拉比，佢睇完摩西五經之後，佢哋好認真，好想喺生活每一個層面、每一個細節，我都要咧遵守摩西律法。咁好自然就會衍生到啲乜嘢啊？好多指引咯。生活嘅指引咯，點樣活咯，係啊，安息日唔準做啲乜嘢咯，安息日唔準拎啲乜嘢咯。佢哋咧有咧一個嘅工具表咧，就話如果你當時係掂親啲工具嘅話咧，其實你就唔尊重神啦，你就唔係尊主為聖啦。嚇，譬如係啲咩？譬如泥耙啦，係啊，譬如係咧一啲嘅工匠啦，嗰啲嘅錘仔啦，佢哋唔掂得嘅嚇。呢啲咪就係 Halakhi 咯，咁啊係啊，就係、是、一啲為咗活出摩西律法而咧去俾我哋嘅生活指引。呢啲指引全部都係啲唔同嘅拉比。用口傳嘅方式傳下，慢慢輯成咧就成為一個嘅即係秘笈咁啊！就當其時猶太人秘笈嚇。咁而咧 Fans of Torah 其實一樣嘅啫，就係咧佢哋好驚犯罪啊，好驚得罪神啊，所以即係好多泥耙咯。其實個情況就好似我哋嘅 dating guideline 咁咯。點解有 dating guideline 啊？講到明都係得兩樣嘢嘅啫，唔好婚前性行為，我哋最忌呢樣嘢啊嘛。嗰啲 dating guideline 全部都係為咗唔好犯呢個罪咯，係嘛？同埋唔好同咧外邦人拍拖咯。所有 guideline 都係圍繞住呢兩嘢啫，係嘛？咁我哋 set 咗啲咩 guideline？你而家聽到啲 guideline 係啲咩嘅版本啊？有啲咩新版本有冇聽過啊？最近以前你嘅 dating guideline 係啲乜嘢㗎？以前 dating guideline 每個禮拜打幾多次電話係嘛？幾多分鐘係嘛？Kara 應該好熟呢啲嘢啦，因為 Kara 講話背曬啦，係啊，15分鐘咧Raymond 以前啲 Kara 咧，但係同你傾電話咧，一傾多15分鐘，佢會唔會咧話即刻跳到後邊去吧？梗係會啦，係嘛？打俾佢啊！喂，夠鐘啦！我再傾多個犯罪㗎啦咩？我哋街例咁啊，但係而家咧都有好多唔同層出不窮嘅嘢喎，係啊。其實嗰啲咪就係 Fans of Torah 咯，一樣嘅意思嘅咋，係嘛？咁但係咧，其實呢啲嘢咧係咪係啲好嘢嚟咧？我覺得係好嘢，原本係好嘢。但係去到耶穌時代變成點啊？耶穌話：你即係
你挑戰嗰啲門徒不照古人為傳，但係咧會唔會係你將人嘅吩咐，所謂嘅人嘅吩咐，咪就係 hierarchy 同埋咧 fans of Torah， 你將啲人嘅吩咐當成道理教訓人，係啦，即係你冇咗個心，冇咗個精義，你淨係咧教呢啲嘢，而嗰啲人亦都唔去問清楚個精義係乜嘢，而淨係以為做咗啲就覺得已經得着了嘅時候咧，其實信仰會變成點啊？越嚟越膚淺咯，表面咯，以為自己哇喺呢一個宗教體裏邊咧，啲老師話我叻仔，我做啱晒啲嘢，你就以為自己同神關係好咯，你自欺欺人咯，或者你唔係自欺欺人，你自己都信埋呢個大話咯，但係結果其實神話我唔識你，呢個就係當其時咧猶太人面對，亦都係耶穌曾經對啲猶太人咧哇撞到叭叭聲嘅原因咯。保羅就係喺呢個咁樣嘅情況之下，好情急要寫羅馬書。羅馬書從來都唔係一個講基督教教義，即係好多人誤解咗，以為咧羅馬書就係咧保羅一生將佢嘅所相信嘅基督教教義整理，即係寫叫做羅馬書。其實呢個係完全錯嘅一個嘅講法嚟嘅。羅馬書係當時面對咁嘅情況，就係佢見到個信仰群體好多衝突，好多拗撬，好多唔同嘅嘢衝突，所以佢就一定要咧寫，就係要點啊？幫啲人解讀。佢哋有幾多毒啊？好多毒啊！佢哋有好多 hierarchy 同埋咧 fans of Torah 而產生到出嚟嘅一啲嘅錯誤嘅信仰基礎啊！而點解保羅知道？因為保羅自己身受其害咯，佢都係咁樣，佢爭啲冇命咯，佢爭啲俾耶穌擊殺咯，所以佢好明白嗰啲人，如果佢哋唔去咧掌握到真正嗰個意思話咧，其實教會係一定會亂，同埋教會一定係唔會合一嘅嚇。外邦人同猶太信仰嘅基督徒咧，一定要打到飛起嘅。呢個信仰一定會冧，所以保羅咧當其實佢未見過呢一個嘅羅馬教會，佢都要寫咁多嘢，就係要幫啲人戒毒咯，其實咁呢個大家明白啦，係咪？今日就想同大家睇呢個啦，我哋開始到第3章第9節嘅第4到第19節嘅喎，大家攞段經出嚟自己展開嚟睇。嗱，上次睇1至8節啦，係咪？上次同大家睇1至8節啦，睇翻。上次1至8節咧，我哋咧已經係高呼咗咧，係啦，有3條衝擊我哋信仰嘅問題噶嘛，係咪？係啦，咁啊，即係上次講咗啦，唔講啦，今次係。其中一條問題就係咧，哇！你講到我哋猶太人咁廢你講到我哋咁廢，咁我做猶太人有咩好處啊？係嘛？咁呢個其中一個信仰嘅問題噶嘛，係咪？而家就咧接咗落去喎，第9節至第19節嘅喎。呢段經文熟唔熟悉咧？大家，你望下嚟，而家望下呢段經文，點解熟悉咧？study 講過，同埋 study 先嘅時候會同人講呢段經文噶嘛？呢段經文其實係我哋講咩㗎？我哋以前 P class 點樣 deliver 呢段經文？冇講人，我哋係同邊個講啊？同 study 同要說服佢相信啲乜嘢？嗱，佢哋出嚟固然係啦，仲要話咩？呢個世界冇個好人咯，係咪？除咗耶穌之外冇個好人咯。嗱，呢個嘢啱唔啱咧？呢個信息啱唔啱咧？係啱嘅。但係呢段經文用呢段經文講呢個信息啱唔啱咧？Sorry， 如果你真係認真睇翻聖經咧，呢段經文根本就唔係講呢樣嘢。呢段經文啊，沒有人呢樣嘢我信係真嘅。當神真係躺喺我哋每一個人心嘅時候，我哋真係冇一個人咧喺耶穌面前係渣嘅。呢個係我哋到而家都好相信，大家唔需要懷疑呢樣嘢。但係呢段經文係講咩咧？呢段經文咧係啊，我們比他們強嗎？邊個係我們咧？邊個係他們咧？你估邊個係我們咧？邊個係他們咧？嗱，我哋睇晒，我哋真係今次好認真睇清楚啲經文講咩喎，唔好再自己估。邊個係我們啊？邊個係他們？我哋睇一個話4課啦，已經第4，而家交第5課啦，講羅馬書啦。你覺得邊個係保羅講緊嘅我們邊個？猶太人嘅門徒咯，他們係邊個啊？外邦嘅弟兄姊妹咯。因為佢哋不嬲都係咧面對緊就係咧有猶太背景嘅，覺得自己係優越啲嘛，所以佢哋好快就 judge 人哋咯，好快就 pass 啲 judgment。保羅就話佢聽，並唔係咁咯，唔好咁樣去睇自己嘅人咯，唔係咁樣咯，所以我們好明顯啦，就係我哋都應該係都大家都知道都清楚啦。OK， 非常之好啦，係猶太，因為猶太背景基督徒同外邦背景基督徒，係咪？好啦，跟住咧我哋咧就開始睇喎，第一樣嘢就係咧。猶太人和希臘人都在罪惡之下，
呢個罪惡咧係指咩咧？呢個罪惡咧，其實簡單嚟講就係一個權勢。呢個字咧其實係咧有幾個解釋嘅，但係喺呢段經文裏邊咧最適當解釋就係要講得好清楚，就係咧其實係一個咧係一股力量、一股趨勢，一個咧係你不得不就範嘅趨勢。明我意思啊？唔明啊？明嚇，即係話簡單嚟講，無論你係咩背景嘅人，你係冇得唔犯罪，因為嗰個趨勢太強。佢講嘅呢樣嘢。大環境係咪真係？大環境啊，即係你唔能夠獨善其身咯。你喺即係等於咧喺2019年唔係2020 Covid 嘅時候咧，大環境你好難唔中咯，你實會中咯，係爭在幾時中嘅啫。其實講緊嘅咪呢樣嘢嚇，呢個罪惡係指呢樣嘢嚇。即係講緊咧，即係無論你係咩嘅背景都好，你係一定會喺個罪嘅權勢入邊咧，會被屈服嘅，會被征服嘅，係冇得揀嘅，係你冇得贏嘅。即係喺個 Covid 你唔戴口罩嘅情況之下，你一定中招嘅，係講緊呢樣嘢咯。嚇，呢個就係講緊呢樣嘢咯。好啦，跟住我哋就再睇喎。嗱，我哋咧以前咧最慣常睇嘅就係沒有義人，一個也沒有。但係聖經有冇話有義人啊？梗係有啦。舊約時代你冇問過啲問題咩？聖經係有義人嘅喎，邊個係義人啊？好多人都話義人喎，俾人接上去冇經過死亡嗰個叫咩啊？以諾咪就係義人咯。咁點會沒有義人啊？仲有邊個啊？好多羅德係個義人咯，羅德都係義人喎。仲有咧，羅亞係義人嚟喎。哥尼流係咪義人啊？係義人嚟㗎，係敬畏神嘅人嚟㗎。所以其實咁樣已經係即係我哋用呢段經文話呢個世界冇個好，呢段經文唔係講呢樣嘢咯，已經站唔住腳啦，大家聽喺度。咁我哋咧要睇清楚呢段經文，到底其實想講咩咧？仲記得咧？我哋解經要點啊？解經有一個好重要嘅原則，我哋第一堂已經學過咯，就係前文後尾。點知前文後尾就話如經上記啊嘛？嗰個經係咩經先？係嘛？我哋要揾翻到底保羅 call 緊係咩經文先？咁請問呢段經文係邊度咧？你試下揾下，呢個其實咧唔使揾啦，自己得閒翻去做啦，我幫你揾咗啦。OK， 講咗就係詩篇14篇1至3節啊。保羅 call 緊呢段經文噶嘛，佢呢段經文要睇清楚呢段經文嘅前文同你講咩啊？因為我哋一定要知道點解保羅會用呢段經文，你先知道佢想 deliver 嘅咩 message 啊嘛，就唔可以求其睇個字面就係嗰，總之係冇嘢，咁咪係咯。其實佢想講咩？佢想講嘅就係咧，愚頑人心裏説沒有神。他們都是邪惡，行了可憎惡的事，沒有一個行善。耶和華從天上垂看世人，要看有沒有尋求神，沒有，他們都偏離正路，一同變為污穢，並沒有行善的，連一個也沒有。原來保羅係 call 嘅經文，佢唔係喺字面上講緊呢個世界冇個義人啊，佢係講緊一個咩情況啊？佢用呢篇佢詩篇其實想講啲乜嘢？佢想講嘅就係咧。愚頑人，即係唔係普世嘅人。如果嗰個人係一個愚頑人嘅話咧，佢哋嘅生命會係點樣啊？咪就變成咁咯，唔會尋求神，對神一啲興趣都冇咯，係啊，仲有點啊？冇用咯，生命會冇用咯，係啊，喺神嘅譬如係揀足嘅人係一個冇用嘅人咯，係啊，連一個也沒有，即係佢其實佢講緊嘅就係、是，如果一個人佢嘅心係愚頑嘅話咧，就會出現咁嘅情況。咁咩係愚頑咧？其實簡單嚟講，呢段經文咧，呢、這個詩篇咧，如果睇翻14篇嘅話咧，其實好易解嘅啫。呢篇詩篇係講緊明知有神，但係當神冇到嘅愚頑人咯。佢講嘅係呢個情況咧。佢講係你知道呢個世有神嘅，你明知係有神嘅。但係當佢冇到，你完全唔敬畏佢咯。咁你嘅生命就會變成咧為義人，係啊。咁樣嘅狀況之下咧，如果喺呢堆人裏邊咧，係唔會有任何義人嘅。佢講緊呢樣嘢。咁我想問下大家，喺而家保羅喺第3章佢講緊嘅，去 call 呢段經文，其實佢針對緊係咩人咧？就係信仰群體裏邊。會唔會啊？佢講緊就係信仰群體裏邊基督徒啊嘛。咁請問信仰群體嘅基督徒裏邊會唔會有啲係愚頑人？梗係有啦，係咪？
一定有啦。我哋生命有冇見過啲愚頑人啊？梗係有啦。做踩跛就做嘔血，其中一個原因係咩啊？就係喂你基督徒嚟㗎，你咁都得㗎你係啊！即係我哋都曾經俾啲好似係弟兄姊妹，哇！佢做啲嘢傷得我哋心好重係咪啊？點解啊？拆翻開，佢只不過 baptize 咗啫嘛。但係你發覺點解啲人最後會離開教會、離開神？當然有好多原因啦。但係其中一定係你一定見過，你實見過㗎。即係唔係個個都好似 Raymond 咁乖㗎嘛？唔係個個都好似阿 Cindy 咁正，唔係個個好似 Kara 咁乖㗎嘛？有啲基督徒你發覺你如果真係同佢認真啲傾啊，傾佢嘅屬靈嘅時候咧，你會發現有啲人係真係好似冇神喎。有冇見過啲基督徒？如果當啲基督徒咧做晒基督徒嘢，但係佢冇神，有冇見過啲咁嘅情況？有啦，佢哋嘅生命係點嘅？你見過佢哋嘅生命都就係咁樣嘅，會係點嘅啲人？因為我覺得好多 friend 嘅，好多 friend 嘅喎，係啊，好多 friend 㗎，可以喺表面上冇破綻嘅好多 friend 㗎，好 fire up 㗎，我哋係。仲有咧？有嘅喎，佢哋表面好多 friend 嘅喎，好配合到教會嘅節奏嘅喎，佢哋係完全識玩呢個遊戲嘅喎，識晒呢個規矩嘅喎，滿分嘅喎。但係其實咧，鋪埋啲 QT group 添。係啊，有 QT group 嘅喎，係啊，仲記得以前嘅 P 啫，但係 P 實見嗰情況啦。喂，我哋以前九龍中咪好，我哋以前好多唔同咩樹都好咧，試過啲青少年都係咧，嗰日晚咧之前仲喺度舉手話我要悔改啊，好快喎，第二日就跟住就唔翻教會。跟住我從此揾唔到佢啦。有冇見過啲人？梗係見過啦。哇，口甜舌滑嘅喎，講到咧朗朗上口喎，啲屬靈嗰啲嘅我哋嗰啲嘅説話咧朗朗上口喎。但係咧其實咧真係咧一見真章嘅時候咧就唔見人嘅，就好似之前算咪就係好似已經講咗，係完全冇尋找神嘅心。佢只係翻教會嘅出席教會活動，對神嘅嘢係冇興趣嘅。有呢啲人㗎。但係個挑戰係咩？挑戰我唔係想講其他，我哋有陣時都要小心，唔覺要成為咗啲咩以為做咗好多教會設定咗去做嘅嘢，但係我哋仲有冇尋求神嘅心咧？有冇偏離咧？其實佢講嘅係愚頑人，講嘅係你明知有神，但係當神係唔存在，咁樣如常生活。而呢個狀況咧，即使基督徒坦白講，成日都出現。屬靈唔好嘅時候，我哋就係你自己工作啊，你自己嘅嘢，其實就將神擺埋一邊啦，已經 Q 啲人係唔 Q 啦咁啊！教會後出都唔想翻，我哋有冇呢啲情況？有，梗係有啦。佢原來講緊係呢樣嘢。好啊，跟住咧我哋再講啦，我哋再睇啦，係啦。他們的喉嚨是敞開的墳墓，他們用舌頭弄詭詐，嘴裏有虺蛇嘅毒氣。呢個叫咩蛇？其實虺蛇。滿口是咒罵苦毒，其實呢個又係經文嚟喎。原來咧呢度係講緊詩篇140篇同埋詩篇第10篇真係有兩段咁啊。所以保羅其實呢度全部都係咧 call 緊咧經文嘅，佢全部都係用經文嘅。點解要用舊約經文啊？因為佢要面對嘅係舊約睇慣舊約嘅一班嘅信仰群體啊嘛。佢咪用翻自己，即係用翻你嘅 language 去挑戰翻嚟咯。係啊，呢度講咩？呢度講咧哇啲人咧噴毒氣啊！呢度啲人咧係講啲嘢話好苦毒啊，其實講啲咩咧？咪好似幅圖咁咯。係啊，有冇見過咧？就係咧其實我哋聖經裏邊咧，有冇見過啲人咧講嘢咧係咁樣，即係毫無生命力嘅。係啊，完全俾唔，因為呢個真正愛神嘅人咧，佢嘅説話應該係帶有咩？帶有好多嘅力量，係帶有好多嘅哇！你聽完啲人講嘢，你會俾佢嘅信念會激勵到，會 inspire 到你嘅。我哋會聽過呢咁嘅分享係咪？如果嗰個係真正愛神嘅話，但係一個唔係真心愛神，但係扮愛神嘅人咧，佢都講好多説話，但係嗰啲説話就好似咁，會點啊？毫無生命力咯。而咧，我哋喺聖經入邊有啲咩嘅例子我哋見過啦？耶穌同啲法利賽人嘅對話，你留意下。你留意下就係約翰福音第9章，譬如我求係舉個例子。唔好啦，約翰第5章啦，畢士大池，耶穌醫好咗個人畢士大明明就係一個憐憫嘅地方嚟嘅，而耶穌已經彰顯咗我就係從天上來攪動，跟住憐憫，跟住令到佢治好。盲嘅都應該知道，如果一個真係愛神嘅人咧，都應該知道嗰日呢個就係彌賽亞。但係當其時啲法利賽人講咩？講咩邊個準你喺度醫嘢？邊個準你喺度醫病？嗱，呢啲説話咪就係咁樣嘅説話，係啊。
你諗下呢啲人點解會講呢句話？佢哋心裏邊最重視係咩？規矩啦。點解要重視規矩咧？因為嗰啲規矩係令佢咧，因為佢就係靠啲規矩咧。個權嚇，咁即係佢最關心係咩？權柄啦，自己啦。你諗下呢啲就似係咩？咪似係政客講嘅嘢咯。政客講嘅嘢邊度會有生命力㗎？其實保羅係講緊呢啲嘢，保羅係講緊挑釁。如果你嘅生命唔係真係愛神嘅話，你講嘅嘢其實就係好似毒氣咁，係唔會帶嚟生命，仲會聽到人窒息嘅。法利賽人同耶穌嘅對望，全部都係令人窒息嘅説話。係啊，約翰福音第9章，個盲人醫好咗，係啊，但係跟住仲要譴責耶穌添，你憑乜嘢？當耶穌講鬼嘅時候咧，跟住啲法利賽人講咩？你憑住魔鬼嘅力量去講鬼，褻瀆埋聖靈添，埋呢啲咪全部都係鬼蛇嘅毒氣。OK， 我跟住再睇喎，就係咧，殺人流血，他們的腳飛跑，所經過的路變殘酷暴虐的事，平安的路他們未曾知道。其實呢個咧都係講緊都係舊約聖經嚟嘅，就係嚟自咧以賽亞書59章7至8節。保羅係 call 咗呢一段經文嘅，係啊。其實呢段經文咧，主要係想講咩咧？主要係想最後咧，其實前文後理想講咧係彎曲嘅路，同埋平安嘅路。仲記得咧，施洗約翰嚟咧，佢嘅使命係乜嘢啊？係幫耶穌預備道路噶嘛。佢其中一段經文咪就係 call 嗰段經文咯。施洗約翰就 call 咗自己，我做嘅就係要將彎曲嘅路咧去修平翻咯。你指當其時咧，約翰係講咩彎曲？係乜嘢彎曲啦？咪就係猶太人嘅宗教制度咯，已經變得好複雜啦。呢個制度已經幫唔到人見到神，呢個制度已經彎曲晒㗎。而施洗約翰就話：我要嚟到咧，就係咧要將呢條路咧修平翻曬。嚇！當呢條路彎曲咗嘅時候咧，唔單止咧係咧見唔到神啦，即係平安嘅路咧未曾知道啦，殺人流血，哇！真係殘害暴虐的事。哇！有冇咁認真？有冇咁嚴厲啊？有冇咁恐怖啊？咁樣啊？耶穌係死喺邊個手上咧？耶穌最後死喺邊個手上？咪就係法利賽。咁仲係殺人流血，係啊！佢殺咗邊個？殺咗神嘅兒子添，係啊！所以其實呢個咧，其實保羅係講緊嘅呢樣嘢本身。呢段經文其實係講緊嘅呢樣嘢，就唔係講緊普世都係再你睇見呢段經文唔係講呢樣嘢，呢段經文係講緊咧，仍然都係講緊一個咩嘅真相咧？就係、如果一班信仰群體裏邊嘅人，你唔認真，你淨係咧 follow 一啲嘅制度，你唔會檢視你自己內心，係啊，你以為咧捉住啲制度，捉住啲遊戲規則，你就以為自己就可以咧係做到一個基督徒，其實最後你就會變成咁嘅人。佢講嘅係呢一樣嘢，佢想挑戰嘅就係一班猶太背景嘅基督徒，唔好再捉住呢啲咁冇用嘅制度。呢啲制度係幫唔到你屬靈。如果你再捉住呢啲嘅制度嘅話咧，你只會繼續有啲虛假嘅優越感，而你同外邦嘅基督徒永遠都唔能夠有一個真正嘅和解，因為你永遠都帶住一個咧好重嘅批判嘅態度咧去對你嘅弟兄。其實想講嘅係呢樣嘢咯，所以律法以下，誰是律法以下嘅人？咪就係嗰班深受猶太教宗教制度薰陶咗好多年，而走唔翻出嚟嘅嗰班人，就係叫做律法制度以下嘅人咯。係啊，所以其實咧呢段經文咧，其實就係講緊呢樣嘢咯。即係佢哋咧係由呢個制度出嚟，即使佢信咗耶穌都好，其實佢哋一定背負咗好多呢啲嘅毒氣啦，呢啲嘅劇毒啦。保羅係要幫我哋咧解毒，解開啲毒咁樣。而咧，其實呢段經文咧，約翰福音咧係講得好好。佢話咧：你們並沒有他的道存在心裏，因為他所差嚟的，你們不信。佢講邊個？佢講緊就係、是，如果你真係相信我，你查考聖經。你以為裏邊有永生，咁我咪就係永生咯。我嚟到呢個世界就係永生咯。但係你竟然唔信我，咁即係點解啊？咁即係話你心裏邊從來都冇神嘅愛咯。呢個基督徒可唔可以冇神嘅愛？但係佢仍然喺一個教會裏面做基督徒係可以，係會嘅，係啊。不過佢可以咧活得好辛苦，
或者會都好假，慢慢就變成一班好似頭先讀亞書所講嘅人，係冇晒生命力咯，係可以㗎。一個人翻嚟出嚟就係一班咁嘅人咯，冇有神嘅愛，但係佢喺一個宗教制度佢爬到好高，但係佢哋冇神嘅愛喺裏邊咯，因為耶穌講呢度，如果你有神嘅愛，你係會認到我嘅。因為我就係你追求嘅永生咯，但係你竟然咧係 reject 我喎，咁即係好明顯你心裏係冇神嘅愛。其實咪講緊呢個咁樣嘅路所出嚟嘅衍生出嚟嘅人就係咁樣咯。所以其實咧，保羅要面對一班咁嘅人咧，其實佢最希望係咩咧？佢最希望啲人咧係唔好再走呢條路咯，係走翻咧另外一條路咯。而嗰條路係點樣走啊？就係20節至31節。嗰個所講嘅就係因信稱義，我哋要只有喺耶穌面前，我哋要憑住信心。而呢一個咧係下頭先講嘅，今日唔好再講，因為今日都差唔多啦。今日我講嘅都差唔多。其實就係要帶翻大家，即係保羅係想帶翻大家，要走翻條啱嘅路，唔好再走嗰條迷失嘅路。而嗰條路咧，只係得一個原因嘅啫，就係咧，我哋要翻返去道成肉身嗰個嘅suppose 最原本個終點。就係耶穌，而嗰個耶穌係咩？就係、我哋一定要靠咩？係靠信心，唔係靠咧，即係講得明嘅，唔係靠立功之法啦，係啊。sorry， 耳仔冇咗嘅，係啊，耳仔冇咗，唔識得讀一睇啊。係啊。我們因信廢了律法麼？斷乎不是，更是堅固律法。即係喺呢度記住這樣，哪裏能誇口呢？沒有可誇口的，沒有可誇的。用何法沒有呢？是用立功之法麼？不是，乃用信主之法。其實呢段經文咧，佢最後咧，保羅咧講完因信稱義啦。我哋嗱呢個大家都識㗎啦，呢個大家都個解釋都係同我哋以往嘅我都唔講啦，即係都係同我哋以往理解嘅差唔多。但係最後我想 highlight 嘅就係呢一點啦，佢話記住這樣，哪裏能誇口咧？如果我哋唔甩，即係如果當其時班信仰群體嘅人，佢唔甩嗰啲嘅個舊有模式嘅話咧，佢哋可唔可以誇口？佢哋大把嘢可以誇口，係咪？係嘛？佢哋誇口到地步，咪去 judge 人哋咯？係啊。今日返教會，我哋如果要誇口嘅話，我哋有好多人可以誇口，係嘛？你返齊聚會，你可以誇口，係咪？你俾齊10份一奉獻，你可以誇口，係嘛？你幫到人做基督徒，你 fruitful， 我哋以前好傾咩 personal fruitful， 係啊。仲要咧係個 business 係你帶翻嚟嘅，又係一個級數，唔係你帶翻嚟又係另一個級數㗎嘛，係啊，帶翻嚟嘅又裝嘅幫 back 埋嘅，呢個級數係咩？勁啲人係皇冠級嚟嘅，係金係鑽石級嘅，即刻升級啊！如果你講唔係你帶翻嚟嘅，但係你頭先你話 OK， 你屬於銀章，呢係銀章，紫荊勳章銅章係咩？就係咧，係啊，抽市嘅又唔係你帶翻嚟。你又唔係同新地 Bible， 你抽線啫，同裝開埋。你諗下，我哋以前呢個文化咧，其實都衍生咗好多呢個嘢，係咩？係可以誇口嘅喎。我哋踩晚就呢個石，我 back 5個人咯，誇口咯啲嘢。你2年踩晚就你蛋都冇甩，你仲要咧科幾個添，你就冇得誇口呢咁就係啦。所以我撈嚟嘅係，但係你諗下呢一個文化，我哋係咁樣活咗幾多年啊？好多年啦。係嘛？結果係點啊？結果係咪令我哋屬靈族咧？其實唔係嘅，反而令我好多苦澀、風暴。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出現就係咁樣但係你諗下係可以誇口喎，你靠住個宗教制度咧，原來好多嘢去誇口喎。你仔女做唔做基督徒又可以誇口喎，係嘛？係啊，好多嘢都可以誇口喎，係啊。但係聖經話，如果我哋喺 under， 如果再走呢條路嘅話咧，即係話你有好多嘢可以誇口。其實你可以走得好開心、好舒服嘅，但係最後其實你都係咧，好似羅馬書第出啲經文咁，鬼蛇毒氣啊，係啊，殺人流血啊，其實我哋生命就變成毫無生命嘅暴亂咁喺神眼中。但係其實如果我哋咧走翻啱嘅路嘅話咧，咁係咪即係話咧，哇！所有嘅律法咧係完全咧唔使理啦，我哋可以完全好自由自在？梗係唔係啦。耶穌話我嚟咧係要完全律法啊嘛，係啊，所以咧佢都講到明，我們
因信廢了律法麼？斷乎不是，更是堅固。咁咩為之堅固咧？嗱，呢度邊個？呢度。其實個堅固咧，咪就係呢段經文所講嘅嘢咯。呢段經文咧喺耶利米書31章33節，呢段經文講咩啊？新約嘅開始啊嘛。所以記住，新約唔係俾外邦人㗎，新約仍然係寫俾邊個啊？係為邊個而立㗎？係猶太人啊！所以大家記住啊，新約唔係啊，新約舊嘅係俾以色列人嘅，新約係俾所全世界，呢個係錯嘅觀念嚟嘅。新約依然都係俾咧以色列家所有人嘅。但係呢個約咧有咩唔同啊？呢個約有咩唔同啊？以前佢未講到耶穌住，但係當然係同耶穌，耶穌就係 fulfill 呢個新約最後嘅關鍵啦，最後嘅最重要拼圖咯。但係佢講緊咩？係所有嘢係由心開始咯。以前嘅舊約係咩？調翻轉咯，係由行為開始，係由表面開始，希望你學到，慢慢你嘅心改變。但係結果係點啊？失敗咗咯。原來人性係好多時候咧，係啊，淨係學咗表面嘅嘢，個心永遠都唔會改變。所以新約咧就係點啊？神要倒翻轉嚟行咯，就係由個心開始咯。係啊，所以你諗下喺呢一個嘅登山寶訓耶穌咧，全部都係咧句句誅心嘅，係咪？你以為咧同個女人咧犯咗奸淫先係奸淫咩？唔係㗎，你動咗淫念已經係犯奸淫，係由咩開始㗎？你以為咧殺人你先係犯咗罪咩？唔係㗎，你有憎恨已經係咧出事啦。係咩？由心開始。所以耶穌嘅標準高唔高啊？好高㗎，係因為耶穌係從來都係用個心開始。佢想我哋信仰係，如果我哋一個個都翻返呢條路嘅話咧，必然會出現一個咩情況？我哋會變得好謙卑，我哋大家冇嘢牙撐。其實基督徒 suppose 係走埋係一班人應該好謙卑嘅班人走埋一齊，係唔應該有好多嘅 hierarchy 啦，係唔應該有好多高低，唔應該咁多無謂嘅比較同埋無謂嘅批判啦。點解今日咁多批判咁多？哇，好多 judgment 啊！點解你又 judge 我，我 judge 你？唔同教區又去 judge 對方嘅，唔同區又去 judge 對方。點解你咁多 passive judgment 咧？唔謙卑咯，其實係就係大家忘記咗喺耶穌眼中，我哋大家都係離開耶穌嗰個嘅紅心單太遠嘅，真係。但係你喺宗教制度裏邊一定會問：你覺得自己係攞滿分？你覺得自己係優質基督徒？嚇，你可以誇口，係啦。所以其實咧，其實保羅講咁多嘢咧，其實係佢想做咩咧？其實只不過係想將呢個信仰嘅羣體咧變做咩？變咗一班因信稱義嘅基督徒。因為唯有咁樣，呢個群體先有真正合一嘅機會咯。咁呢個就係今日咧羅馬書第3章所講嘅嘢啦，希望大家都可以 get 到就係嗰個嘅聖經個心意啦。咁我哋都可以有啲反思咯，即係自己到底都我哋係行咗呢邊啦，呢邊啦，點樣令到我哋繼續行翻呢邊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功課嚟嘅，呢個就係好嘛？好。